今日咧我好開心啊，聽到請到呢位嘉賓咧，女神嘉賓咧，佢最近出咗個 MV 嘅新歌啊，哇真係非常之好啊，好聽住咧 MV 大家真係一睇要再睇先得㗎，哇簡直係由頭跳到落尾，跟住又轉好多唔同場景咁樣啦。咁我哋有邊位咧？我哋有 Kira 陳偉璇 ，Hello Kira。Hello 大家好，我係 Kira。Kira 你好，哇都仲係新星頭啊！祝你咧即係話咧嚇，哇所有嘅 channel 啦新歌咧 hit rate 就爆燈啊！咁啊日日都係咁靚呢個係。恭喜發財！我成個人都祝你哋，同埋我一家都祝你哋身體健康，同埋越嚟越多聽眾。多謝。咩？我哋即係 Kira 嘅團隊啊，雖然你係真係獨立嘅音樂人咁樣。唔係啊，因為我真係有成家人喺度噶，我有一隻狗同埋3隻貓。哇！真係好強嘅後台呢個係，唔單止係收留人，亦都係呢一個嘅即係寵物大人嚟嘅 Kira，呢個唱歌跳舞又好聽咁樣。係。呢個咁啊，近排聽到你都話咧，會啱搬咗屋喎。呢個係即係寵物嚟講啊，佢哋一齊幫你跟住你就轉咗新環境喎。佢哋適唔適應啊？近排非常之好啊，因為今次揀嘅屋企咧面積係比較大嘅，即係喺香港入邊嘅村屋嘅呢一個類型嚟嘅。係啦，咁以前咧，其實佢哋每年都跟我搬一次屋噶啦。哇，Kira原來你咁中意搬屋噶，我有陣時諗起咧，即係搬屋，我真係搬好少次啫，但係每次搬咧，我都頭痕啊，覺得好辛苦、好艱辛喎呢一樣嘢。我覺得外國搬屋咧，其實係真係辛苦啲，因為我前2-3個月翻去探阿妹啦，咁佢哋住嘅即係住屋，即係 house 嚟講咧，其實真係會難搬啲。係，即係平時儲咗太多嘢喺度啊嘛。因為佢哋真係好多 storage 嘅空間，咁你諗下，有啲唔等使嘅又擺入 storeroom 先，咁其實嗰啲嘢積落嚟係有啲難清理嘅。但係香港其實都唔係話超級大，即係嗰啲住屋環境，咁所以我覺得每年搬一次做一次，輕輕嘅斷捨離都係幾舒服嘅。哦，即係順便可能真係清理下自己唔需要嘅即係東西咁樣。咁但係真係對於寵物嚟講咧，即係今次就搬咗去村屋嚟講啦，會唔會對於佢哋嚟講個環境嗰方面咧，好似正啲咁樣咧，空間大好多，亦都可以出去出面嗰啲地方，可能行多啲喎。我隻狗就好中意落去散步嘅，咁我不嬲都係每一日咧都會帶佢落去 walk 一 walk 嘅，放一放尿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最好就係空氣比較清新啊，即係我一打開窗嘅時候咧，已經係即係比較郊區，我個人就會舒服翻啲咯。同埋啲貓多咗環境，即係多咗空間跑嚟跑去咧，係乖嘅。係嘛？係都喜歡嘅，係咪？同埋一打開窗嗰下咧，啲微風吹入嚟嘅話，我成個 MV 嗰個嘅畫面出晒嚟就係。我仲要拍完 MV，我第2日就搬屋咯，所以嗰期真係好長。OK，咁啊，唔緊要嘅，因為又知道阿 Kira 咧，即係本身都係話咁嘅改造啊、收納大師啊嘛，即係應該係啲專業嚟講咧難你唔到嘅，都係麻煩啲咯。搬屋亦都可能真係駕輕就熟噶啦，即係可能人哋搬就好大陣仗嘅，可能 Kira 搬咧，好似我哋去旅行咁樣咯。其實搬屋唔係好 heavy 嘅，但係因為嗰排真係病住咁樣去拍咗2日 MV， 跟住再又要 pack 嘢搬屋，所以嗰期一病得好犀利，然後聖誕假就真係完全要放鬆，做唔到嘢咁樣咯。即係逼住你放假。但係說出重點來喎，原來拍 MV 嘅時候咧，即係 Kira 個身體係好樣咁樣，但係就咁睇個即係 MV 啦，即係 Wake 呢首嘅歌曲啦，完全 feel 唔到你病嘅感覺，嗰啲跳舞咧，話用盡呢一個全身力氣去跳咧，有呢個感覺喎，正喎。多謝啊！我覺得係即係成壇嘢都係要自己去。問即係direct 啊，跟住排舞啊，即係好多嘢都係由我去主導嘅時候，我唔可以即係病住，但係迷地咁樣去做呢壇嘢咯。你擔大旗啊嘛，呢個係咪先？係啊係。因為呢首歌係全新嘅一個歌曲啦，英文歌曲嚟嘅嚇，咁啊大家聽到嘅時候咧就會知道啦。咁呢首歌，咁啊咁即係話個人嘅出嚟嘅發展之後咧，第一首歌啦，呢個係有冇俾你咩特別嘅感覺咧？我自己嘅感覺係主導性強咗係第一個非常之重點嘅嘢啦，因為以前都係比較多公司或者比較即係佢哋專業嘅團隊前輩去俾advice我，覺得咩類型嘅歌我比較合適。咁但係今次我同呢個澳洲 producer Les 合作咧，佢係由個 beat 開始就等我去自己 feel 下有啲乜嘢類型嘅 beat 係我自己都覺得
係個身體又好中意，聽完係已經係覺得個 beat 都好開心，好有感覺嘅。我哋就用個根底嗰度去創作呢首歌，咁然後去到後期去諗嗰啲 MV 嘅畫面啊，我要用咩編舞啊，甚至後期導演啊、剪接啊，我都係全部有自己參與嘅。咁所以成件事真係 like a baby 咁樣出世咯。係真係精心咁樣，係真係整咗一首歌曲出嚟 work 俾大家可以聽去欣賞 Kira 嘅音樂咁樣。咁但係點解會係用一個嘅即係英文歌曲去即係作呢一個嘅自己發展獨立音樂人嘅第一炮咧？一嚟就係我同呢一個澳洲嘅監製合作啦，咁佢係住喺香港嘅，咁但係佢 mainly 其實佢只係講英文嘅啫嘛，咁所以我第一個即係第一個 project 同佢合作，好想用一個語言就係大家都feel good，咁然後佢又真係好貼切咁可以guide到我去點樣去即係講得好啲或唱得好啲，我哋嘗試喺音樂探索呢個旅程上面，我想大家都即係好直接啊。咁如果我一用少少唔係英文嘅話，其實可能佢比較難去教我點樣去嗰啲咬字啊，因為始終我錄咗咁多次音咧，我覺得廣東話嘅咬字係要啲特別處理嘅。係啦，咁所以我就希望第一次就 smooth 啲就用英文啦，同埋我都有諗翻起我嗰陣時造星咧，最中意嘅舞台 Born This Way 同埋最後決賽J-Lo Medley 嘅時候咧，我呢兩個舞台咧係每一次諗翻起都最開心好正啊！即係。係啦，我就係想要呢啲啦。咁其實呢啲係英文嘅歐美類型嘅快歌，比較 powerful 嘅。咁所以我都係想做一首自己擁有一首咁嘅歌咯。OK， 係同埋呢個英文嚟講咧，即係世界語言啊嘛，係咪？即係可以順便咧擴展埋你嘅音樂領域都唔定喎，呢個真係啊！我覺得多啲人睇到我自己嘅表演，我就覺得好開心噶啦。OK， 係即係唔係太貪心嘅啫。冇話要啲咩目的嘅，咁純粹係想做出嚟嘅作品係，我覺得可以達到 international 嘅水準，我就係最開心咯。係，因為你曾經聽過你話佢介紹過咧，都希望想話首歌嚟講，比較係一個大啲嘅感覺啊嘛，即係唔係話普通嘅首普通嘅歌咁樣嚇，即係個格局要大啲嘅、勁啲咁樣啊嘛。係啊，我好想去 festival 嘅，因為我有一個係 OK 喎，有幾心喺度都唔錯係咁，但係就 Kira 以前就係頭先就話啦，參加比賽嘅時候唱過英文歌，咁但係即係今次真係錄音啊，錄一首即係英文嘅歌曲，就以前就主要可能唱粵語比較多啲啊。錄音嘅過程，除咗同呢一個即係監製係即係有少少嘅互相去提點之外咧，有冇啲咩特別嘅感覺咁樣咧？我覺得佢好 positive 啊，因為我第一次同外國人去錄音啦。以前我會比較驚係我呢個字錄完，我都會問一問得唔得啊？你覺得點啊？好唔好啊？即係會唔會喺邊個地方要再斟酌多啲啊？咁但係我每一次錄完一句，我望過去咧，佢都係一個 You're doing so good, baby， 即係一個咁嘅狀態嚟鼓勵我，咁同埋佢係好 direct， 我哋嚟錄一句咁樣 Lost in your ecstasy 咁樣嚟錄嘅時候，我錄完一 take， 如果佢覺得係真係好嘅話咧，佢喺後面嗰個即係傳話嗰個錄音嗰度咧，佢就話 good，keep going，good， 即係佢每一 take 都可以俾到 respond 你話俾你聽，你係做得點咯。但係如果我做得唔好嘅，佢唔會話 bad 咯，佢會唔出聲咯，咁我就繼續做咯。OK， 係，即係好正面嘅俾啲嘅 feedback 嚟嘅都，即係佢唔出聲嘅時候，咁啊 Kira 就知發生咩事啦。佢其實冇話真係冇話唔好嘅，只係覺得邊度可以再好啲咯。我覺得呢一個讚美型嘅監製係幾適合我嘅。咁啊係咧，可能有時啲唔同嘅形式嘅，以前嗰啲可以嚴厲啲啊，定係點樣嗰啲咧，就可能會緊張啲。都話唔係咁樣咯，我要再嚟。係跟住幾好，呢個唔錯，大家都係舒服啲啦，成個錄音嘅過程都係會係。好正啊，開心啊！係。咁講下啦，呢首歌嗰個帶俾大家嘅信息咧，就係喂，即係話係關於係自己多啲㗎，係咪？呢個係即係咩？覺醒啦、起身啦，定係點啊？我覺得主要帶出嘅信息係勇於展現自己咯，即係嗰種覺醒嘅狀態就係其實自己已經係一個有信心嘅狀態，而唔需要在意外界點樣講。
從而展現嗰種鬆容嘅自信，去展現每一個 moment。咁會唔會因為都係啦？今年咧就恭喜晒你啦，就係10週年喎入行咗呢個係啊，係啦，係即係吸收過過往嘅經驗之後，而家咧有個唔同嘅心態或者唔同嘅高度去睇呢件事咁樣係咪啊？我覺得唔同嘅心態係一定係有嘅，因為都雖然我都仲係E字頭啊，但係已經有皇帝係啦，有皇帝10年啦，咁所以我覺得經歷咗組合時期啦，去咗台灣或者喺香港參加唔同嘅比賽之後，我個抗壓能力係高咗嘅，咁而去揾唔同合作單位嗰個方向我都清晰咗，因為之前係唔係我話事噶嘛，即係雖然我係有參與唔同嘅 project， 但係其實個主導性都係喺公司度比較多嘅。咁由想法去到完成呢件事咧，Wick 係完全可以展現到而家呢個 moment 嘅我咯，唔係都係公司主導嘅，你就係公司，你就係公司，公司就係你。我係嗰個公司 I'm the boss。係啊，哇，都又唔同啲啊！呢個成個 project 又係咁，同埋我諗嗰個嘅即係親切感啊，亦都更加大啲咁樣。咁但係亦都講到話填詞嗰方面有陳樂琳啊、Rockland 同埋你自己本身亦都有份去參與填詞嘅工作啦。咁填英文詞啊，覺得有冇啲咩特別嘅難度喺度咧？開頭其實我係釘咗少少，我覺得幾有 feel 嘅字啦，或者你咪見到有好多啦嗰啲，我係想一開頭嘅時候就已經有噶啦，咁就嗰啲就唔需要再額外加一啲wording 上去，咁同埋 top line 係我諗嘅，係啦，即係 melody right 上面係我諗嘅，咁再多啲嘅英文字咧就係樂琳啦。因為聽聞佢以前講話咧，即係英文歌嚟講咧，就唔需要話太多花巧嘅歌詞或者太多字，可以拉長啲音啊，都得嘛，都係啦。係咪覺得係有咁嘅感覺喺度咧？俾你有？我覺得唔使填密晒所有嘅就真嘅，真係。即係如果嗰個音已經係好呈現到個音樂嘅嗰個走向嘅話，就已經可以用咯。係，即係個 feel 緊要啲啦，係點樣啊？係啊，係啊。係啊，咁所以大家一定要係 feel 下呢首 Wick 啊，咁樣樣嘅感覺嚇，係啊。咁如果講完下啦，就係嗰個嘅 MV 嚟講咧，即係拍得非常嘅犀利，同埋Kira 咧都係掌握到嗰個流量密碼啦，好多靚衫嘅嚇，即係無論係密實嘢又好，或者係成到 sexy 啲性感啲嘢都好，哇換咗好多套喎，真係啊！都唔係5套衫嘅，我哋感覺上已經多過5套啊！我以為有7、6、7、8套，係啦，不斷咁穿插咁樣咧。係啊，個剪接我覺得係幾好嘅，即係又配合唔同嘅燈光，就會令到大家覺得好似係咁轉，係咁轉。係啊，點解會有咁嘅 idea 諗法出嚟咧？會係我係一諗去揾Starling Kelly 合作嘅時候咧，我就話呢個段落其實我想呈現一個點樣嘅女仔嘅狀態。咁因為即係女仔都有好多種嘅個性啊咁啊，咁開頭你會見到一個比較body suit 啊好 plain 嘅一套衫嘅，咁嗰個就係我覺得最 original 去睇女性體態嘅一個狀態咯，即係嗰個 present 出嚟嘅嘢。咁之後有一啲金色頭髮啊、戴耳機啊嗰啲就有啲少少壞壞地啦，即係唔係做自己噶啦咁樣。係啦，野性啲嗰個係其實係紅色 bra 嗰個嘅。係啦，紅色 bra 有一套野性啲咧，就係阿 Kelly 佢將一個 Eddie 嘅球衣去剪咗佢，跟住再去縫製一個紅色嘅泳衣咯。哇，咁犀利啊！大改造再製作咁樣。係啊，其實佢對服裝都好多諗法嘅，因為佢都係要聽嗰首歌，然後去揾服裝嘅一個creator 咯。我覺得佢真係好夾啊，同我都係第一次合作。係，哇，真係非常之有心啦，同埋好有技巧添啊！將唔同嘅衫樣係變成拼湊咗之後，另一個形態出現，感覺出嚟啊！呢個係咁，但係即係拍攝嗰方面啊 ，Kira 都係參與咗好多主導性喺度啊。點解會係咁樣嗰個嘅，即係 idea 啊，不斷咁樣穿插啊，同埋其實取景嗰方面咧，其實係咪都揾咗好多景先至去即係嘗試拍呢個 MV 咧？係喎，有教堂，有嗰個係咪街市嗰個嘅樓梯嚟嘅係？嗰個係西貢嘅三育中學啊！錯咗，唔係，因為好多人喺下邊留言咧，都有話以為係中環街市。係啊，就咁感覺好似。係啊，
因為其實我哋揾呢個景都係用咗好多時間啊，因為嗰期咧好多人結婚，跟住好難去揾教堂係啦，咁又好少教堂係可以真係俾人拍攝。咁所以都多謝另外一個導演，因為我係揾咗另外一個導演 iFan 去同我一齊合作嘅。始終我有好多諗法喺個腦入邊，咁但係未有真係實際拍過嘅經驗，咁所以揾一個即係有經驗嘅導演，佢都係拍開跳舞，而且佢都識跳舞嘅，咁所以拍出嚟就會係啊，就會即係實行度會大啲咯，同埋有好多景啊，例如生活中學嗰度又係佢去揾噶啦，因為我揾嗰啲都俾人 book 晒，係太 popular 啦，嗰啲係啦，咁後邊即係你見到好似貨櫃碼頭嗰度咧，我覺得佢嘅隨機應變能力係非常之強，因為我哋嗰日拎住個旅遊巴啦，咁成車 dancer 啊 crew 啊去到嗰度，但係點知我哋原本要拍嘅地方咧係好多架車，大家即係嗰啲車友咧已經拍 full 晒咯，即係完全我哋嘅景係後邊係冇得駛入去，跟住我哋臨時轉咗個彎去咗第二度揾咗第二個景，咁但係出嚟我覺得個效果好似仲好咯。即係個無心插柳嘅情況之下揾到個更加靚嘅景咁樣，錯有錯着更加好添真係。係啊，同埋其實去諗畫面，我一整呢首歌嘅時候，其實都已經想像到好多比較 feminine 嘅畫面嘅，即係我同另一個詞人樂林，因為我哋都係跳 wacky 嘅女仔嚟嘅，咁我哋都好中意一啲好 feminine、好女性化嘅畫面，咁所以佢又睇開比較外國 Doja Cat 啊嗰啲嘅 MV 嘅時候，佢都 share 咗好多 idea 俾我，咁最後我就自己揼咗一個demo video，咁先至去揾iFan 合作嘅。係你自己都好有心啦，同埋好用心添，都係要係。因為我覺得都係自知噶嘛，我好想真係做到係啊，每一下都係自己中意嘅咯。去到後期佢都好好啊，因為好少導演可以即係一齊坐喺度，甚至俾咗部電腦我剪。玩即係佢嘅工架撐俾你添，都係。係啊，因為我本身都係諗住可能改下咁樣，但係佢係超級 nice， 佢教埋我點用佢個 Premiere Pro， 跟住我就拎咗佢部電腦剪咗3日。哇，犀利喎！即係而家你都係剪片高手嚟㗎，都係。我係因為2年前開始咗自己個 YouTube channel 咧，其實9成9啦嘅片都係自己剪嘅，咁所以對於剪接都有好大嘅興趣，真係。係，同埋應該都有好有心得添啦。係。咁稍後我哋要分享下，就係做呢個 channel 啊，做剪片啊嗰啲嘅趣事啦，要係。係，冇錯。咁我哋呢一節咧就透過就係 Kira 啦，了解咗佢最新歌曲英文歌曲 Weak 更加多啦。咁但係都要留意住啦，同埋留意住呢個 MV 咧，其實背後咧都落咗好多心思落去嘅。咁而家不如我哋休息陣間先啦，一陣間翻嚟繼續同 Kira 陳偉璇傾下偈。有第2節嘅 R&B High Tea，今日咧好開心啊，請到個女神嘉賓就係 Kira 陳偉璇，你好。Hello， 我係 Kira。係啊，大家頭先喺廣告時間咧，有冇喺度揈住手 Weak 啦？已經係咪先喺度啊？嗱，咁啊啱嘅，一路聽住一路聽個節目咧都啱嘅嚇。咁啊而家咧，不如同阿 Kira 咧玩下個心理測驗先啦。咁等大家咧快問快答，快問快答。佢已經 Weak 到一個地步咧，佢腦已經唔function啦，Kira。俾佢哋 MV 圍住咗啊！係冇辦法，係啊，快問快答，太過着迷啦嘛。係。咁啊 Kira 準備好接招未咧？可以。3、2、1，Go！ 好嗱，咁我第一條問題咧就都係難啲啦嚇，就係咁樣嘅。請問咧，你有冇曾經試過有容貌焦慮嘅咧？有啊。係啊，即係幾時嘅事啊？你點解咁樣啊？會係？應該係一入女團嘅時候，因為我本身係一個運動員底子嚟嘅，咁所以所有手腳咧都比較粗啦，我仲要跑田徑嘅。咁一入女團嘅時候，大家都非常之纖瘦，咁同埋我又要本身係跳拉丁舞嘅，咁啊一嚟就跳 K-pop 啦，咁所以嗰個肢體上嘅協調啊，即係想融入翻嗰個團隊，係嗰陣時係有少少焦慮嘅。即係要呢段時間去適應下咁先得咯，係要係。係啊。OK。咁啊，但係緊要就係
cover 得幾好啊，唔錯啊。OK， 好嗱，咁下一條問題就係話咧，其實你細個嘅時候咧，有啲咩夢想嘅？即係譬如我的志願嗰啲咧，嗰陣時寫啲咩嘅咧？港姐啊！港姐，莫非即係原來即係每個女仔都有個選美嘅夢？小姐係啊！我小學嘅時候，我記得我係寫港姐嘅，咁但係去到中學我就係寫歌手啦。哦，但我想問小學嗰邊嘅即係作文啊，我當係個作文啊，咁攞幾多分咧？或者做香港小姐？唔好話小學嗰個攞幾多分啊！我連我中學或者大學讀過啲咩我已經唔知啦。太久遠嘅事情呢個係啊，唔係嘅，因為其實我哋以前嘅 saying 都係話，當我哋考完試之後咧，你所讀嘅嘢、學嘅已經全部唔記得晒噶嘛。我仲要投身咗社會大學已經差唔多10年啦，所以其實OK， 好咁啊！嗱，想問下咧，即係要能夠係成為 Kira 嘅好朋友嘅話咧，你覺得係話要有啲咩特質啊，或者性格方面又係點樣嘅咧？係我覺得佢要係樂觀嘅，同埋容易相處直接啲嘅人咯。因為我覺得朋友係好 close 嘅一樣嘢，我覺得自己對朋友係非常之好嘅，我都好希望大家嘅相處係直接啦、坦白啦。佢有咩事嘅時候，你可以同我講，我哋可以互相支持大家咯。咁但係你相唔相信一粒一突嗰啲嘅感覺咧？譬如話，即係話唔一定係個 friend 同你一樣差唔多嘅性格嘅，可能有啲唔同咧，咁先能夠係話即係互補不足啊嗰種嘅。係可以少少凹凸嘅，但係我偏向唔會選擇啲太負面嘅朋友就真係。OK， 因為我覺得個能量場係好緊要啊，即係嗰班人係一路一齊進步，咁其實所有嘢都一齊向好咯。但係如果係太負面嘅話，我係兜唔住嘅，我會即係覺得都會影響到自己。或者個方向唔係好同嘅時候，都大家唔係向同一個方向發展都難搞啲啊，即係破功咁樣。咁但係我想話咧，因為聽 Kira 都講咗喺呢個社會大學度即係生存咗一段嘅時間咁樣啦。有冇覺得社會大學入邊喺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即係比學校嚟講咧，好似真係複雜好多喎？會唔會真係覺得有啲嘅朋友咧都可能啦，會有啲嘅所謂嘅 hidden agenda 喺度咧？我覺得見嘅人係多咗好多嘅，以前就真係好直接，你就係見到好多小朋友。咁但係即係每個人嘅成長嘅方向唔同咗，工作唔同咗，嗰個分叉線就再大咗咯，即係好多再產生咗好多唔同嘅新人類。係啊，特別我去執屋咧，我就更加可以見到，原來唔同人唔同嘅生活。你做呢個工作係會影響到你成為一個點樣嘅人，我覺得係非常之得意。因為本身我做 artist，我係其實真係圈內嘅人認識或者以前嘅同學，咁但係我做咗執屋啊或者幫人改造之後，我就認識更多嘅素人，咁係完全唔拉楞，我都可以認識到噶嘛。從一個 case，甚至一啲公公婆婆我都可以認識到。哇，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咯，係啊，好 Q 噶，即係啲公公婆婆又會同我講下故事啊，後生點樣啊嗰啲咯。係玩呢個，你都可以即係感受到唔同階層嘅生活嘅感覺啦。咁對於第時我創作無論因為又好啊，有機會可能就拍一啲片段嘅時候咧，都可以有多啲共鳴感啊，有啲感覺。OK， 好，下一條問題就係話，如果你要揾一種嘅動物去形容自己嘅話咧 ，Kira 你覺得自己係咩動物咧？我覺得我係我隻狗小新。係咩？點解咧？因為小新長期都係笑嘅，即係佢係好正能量嘅小狗狗，一去街就好開心，但係翻到嚟好需要瞓覺，跟住又好中意係啦，又好中意黐住人啦，但係 welcome 完人哋10分鐘之後，我就會攰咗，跟住我就要瞓覺。哇！有咁嘅性物，即係一開頭見到 Kira 好熱情嘅，突然間點解唔做嘅？係啊，因為佢係超受我啲女仔朋友歡迎。係，但係好快 welcome 完人哋可能10分鐘嘅時候，覺得好攰啦，跟住就自己即係坐埋一邊坐，或者要坐你大髀咯。好啊！嗱，咁我想問下你咧，最近有冇話係追邊啲劇或者係劇種啊？嗰啲係最受你歡迎嘅會係？不過冇時間追劇。
哦，OK。但係邊一種嘅，譬如話係偵探啦、愛情啦，定係邊一種嘅劇太忙係咪？你係最中意睇嘅咧？係我比較中意睇台灣成日會做一啲比較懸疑查案啊，嗰啲我都覺得幾好睇。哦，即係你中意係代入落去嗰個 case 入面去嘗試去知道究竟邊一個係真正嘅所謂嘅兇手啊，又或者嗰個嘅即係犯案者個類型嘅節目嘅。我唔係，我純粹覺得佢啲拍攝手法幾好睇，同埋嗰啲角度啊、影落去啲顏色啊，都係我幾中意噶啦。因為我好睇嗰個visual 出嚟係咪即係個 visual 已經越中意，先至會繼續睇落去嗰套劇咯。哦，即係睇佢營造嘅氣氛啊，啱唔啱你 feel 咁樣係。係啊係。係。喂，下一條就係話啦，Kira 你買過一樣咧，你覺得可能真係最揾笨嘅嘢係啲乜嘢咧？而家記唔記得咧？揾笨啊！係真係哇，真係嘥錢嘅，點解用啲錢攞落去咁樣？我好嘥錢地買嘢，所以我都好少買到啲好穩陣嘅嘢。你咁好精理性消費者，係喎，即係唔係亂咁買嘢嗰啲人喎。係啊，因為我真係唔係好俾好多錢去買即係名牌袋啊、衫啊、鞋啊，即係化妝品、護膚品嗰啲我都唔係好買，咁所以好少好少機會出錯。我諗最多買嘅就係家具咯。係成日搬屋噶嘛，工作需要啫係嘛？定係係嘅，咁但係有陣時咧我都會買到啲比較差 quality 嘅，即係細個有買過啲牆紙啊。係啦，幫人改造咧，大家咪會改造下自己屋企埲牆，跟住黐啲牆紙上埲牆度嘅。我發覺有啲牆紙係非常之易穿嘅，或者一黐就呢個叫做起泡嘅嘛。佢起泡不特止，佢真係易穿，咁所以。你一刮一刮咧，佢就會穿啊！咁從此之後我就即係要睇下啲用家啊，即係佢哋 post 咗出嚟，我睇下佢黐得靚唔靚先。即係佢都我唔知咧，review 都唔得，要睇相要得。咁你平時買嘢係真係專係實體去買，定係話跟網購多啲會？網購都多嘅。咁生活用品就睇實物啦，咁但係家具啊好多都係網購覺得佢靚，我就買翻嚟咯。但係都唔係成日使好多錢去呢樣嘢度，因為可能你一年搬一次屋嘅時候，好多嘢都係可以重新再用過嘅。明白，OK。慳家，係啊，係好啊！咁我想問下啦，即係到目前為止咧，有冇一件事你覺得係最後悔做咗嘅咧？呢個係係或者近期嚟講啦，即係冇話咁人生咁大件事啦，咁嚴肅啦又。有陣時食多咗，我係會有啲後悔。多嘴，喂食咗係咪啊？唔係，因為我唔係在意變肥，我係在意嗰個胃會變得唔舒服咯。因為覺得嗰個新陳代謝啊，或者個身體好似即係有啲虛嘅時候，但係哎呀好開心啊，食好多係咁食啊，咁跟住第二日咧佢就會胃氣脹或者個胃唔舒服。反而係咁樣樣，即係直接嗰啲反應俾你啊！係真係一時就係啊，我就會食美食嘅引誘。係啊，又唔舒服啦，又要食中藥啦。係咁呢個可能真係對於特別而家啦，即係農曆新年嘅階段嘅時候咧，都係有啲寫照，有啲共鳴咁啊！食得太多油膩嘢啊，食得太多蘿蔔糕啊、年糕咁樣咧，令到自己個胃都頂唔順咁樣。同埋有陣時排 schedule 咧，我係好中意排到好 full 嘅人嚟噶嘛。咁係啊，排到好 full之後咧，我就會去到一個差唔多頂唔順嘅狀態咧，就會點解可以排到咁 full 啊？即係就算係啲朋友嚟屋企或者新年拜年都好啦，我都要排到日日 full。哇！即係要係咁充實啊，要熱鬧多啲先得係嘛？唔係啊，我係即係個個問我嘅時候，我就會一人安排一日啦，咁樣我就會即係好2個星期前已經要排晒啲嘢㗎啦，咁樣咯。但係我就會覺得哎呀，都係做一個 I 人，
對自己休息啊，好似好啲喎。但係頭先講呢個咩排 schedule 好似好唔嗌人咁嘅感覺啊，成日都要見人咁樣。呢個係追人咯。哦，OK， 好，咁啊呢個就係快問快答啦，咁啊好快玩完啦，咁啊都認識咗咧 Kira 更加多啦。OK， 咁但係咧頭先我哋講到啦，就 Kira 咧對呢一個收納嗰方面咧都好有興趣咧，亦都有名嘅即係收納師啊，或者幫大家去改造家居啊，令到佢哋咧可能執嘢都比較方便啲啦，收納都比較方便啲啦。咁 Kira 其實咧咪由細到大咧，屋企都係好整潔啊，好乾淨嘅人嚟嘅咧。梗係唔係啦。原來個反差嚟嘅，真係講點解會變咗收納師咧？所以大個先要係做呢個。我由細到大都係同爺爺嫲嫲同埋爸爸媽媽妹妹一齊住嘅，咁執拾嗰方面咧就完全係唔關我事嘅。哦，咁好幸福喎，係咯，唔使爭，幾好。因為我爸爸媽媽佢哋都係一個非常之盡責嘅父母啊，即係我哋細個嘅時候，我諗我個回憶淨係有幫忙洗碗係啦，但係佢會教我哋唔同嘅家務，但係主要都係我哋會學好多嘅興趣啊，即係唱歌跳舞、古箏同埋去讀書，咁所以我哋主要係個童年係圍繞住我哋去嘅 activity 比較多嘅。咁你話真係要去幫手做家務啊，呢啲可能係我哋放暑假有好多時間喺屋企，咁佢就會你1毫子洗一隻碗啊，跟住就賺錢係啦，但係吸引你去做啊。但係收拾方面咧，佢係有少少自己嘅原則嘅，咁所以我都冇乜去處理屋企嘅收納啊各方面，同埋以前係冇呢個 terms 噶嘛，係近呢幾年先至出現呢樣嘢，咁去到真係有輕輕試過改造自己間房咧，都已經係去到我出咗嚟社會做嘢啦，即係可能係 S1 時期，我有輕輕試過改造自己間房嘅。係。咁但係就係嗰個牆紙嘅經驗咯，就係即係一篤就穿咗，係啦，就覺得哇，都係唔好黐牆紙啦，都係遲啲搬出去住算啦。係 OK， 有啲咁嘅事係，咁但係之後咧就話真係要認真到咧，就要去考埋牌啊，即係佢認真去學習呢樣嘢嘅。我係2-3年前喺環球嘅時候咧，嗰陣時嘅 marketing 同事就問我有啲咩興趣，咁我可能整理下家居咯，咁然後佢就咁啱睇到嗰陣時Will 有個節目係關於收納嘅，就認識咗有個叫收納師嘅職業，咁然後就真係請咗一個收納師嚟我嗰陣時嘅公司去幫我上6個鐘嘅 intensive class 咯。係啦，咁我上完之後咧，我覺得我係有興趣喎，竟然開啟咗呢個大嘅世界啊！呢個係。同埋覺得自己執嘢嘅邏輯同老師係真係有好多相同嘅地方，佢都話我幾有天分對於呢樣嘢嘅，因為你估唔到啊，好有條理佢話。咁我嗰陣時就幫同事執咗一次佢嘅台面工作台面先啦，咁然後咁啱身邊有啲女仔朋友咧又搬出去住，我就問佢可唔可以做白老鼠俾我設計下，咁我就拍咗第一條嘅 video 啦。咁然後係啦，開始噶啦有啲朋友見到改造完好靚，又可唔可以幫我執下處理下我自己間屋啊咁樣。係咁，但係嗰個即係收納嚟講咧，最主要係嗰個嘅原則 principle 係啲乜嘢咧？可唔可以 tips 我哋一班聽眾咧？我覺得最緊要係分類嘅。OK。係，因為好多時候大家都雜物咯，嗰啲咪雜物咯。係。咁雜物咁其實係咩咧？係文具啊，係袋啊，係未用過嘅化妝品啦，定係啲咩咧？其實每一樣嘢都好 specific， 係有一個類別嘅。咁只要你可以將佢哋分到類嘅時候，再分翻開擺翻喺相同嘅位置，其實就已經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咯。係咁，但係 Kira 有陣時去一啲朋友屋企嘅時候，如果佢哋冇呢方面嘅需要咧，但係就好混亂咁樣，你會唔會覺得自己上到去嘅時候都有啲唔舒服嘅感覺啊？有冇啲咁嘅 case 嘅？有冇職業病去發作啊？會係啊？其實好少上到去朋友屋企係好 worse 嘅，係啦。通常佢知我上嚟咧，佢都有Kira 上嚟啊，執唔執屋先咁啊？
但有陣時係幾好笑嘅，即係可能佢着完好多衫，未得閒處理咧，跟住佢哋會同我解釋咯。跟住我話唔緊要啊，你唔使同我講，呢個你屋企。佢驚你會有啲意見話，即刻講俾佢聽，話你應該點，應該點，咁佢解釋啊，好似見到老師一樣啊，真係因為。冇啊，我覺得唔緊要，你自己屋企係你自己嘅管轄範圍。哦，OK， 真係都唔會有呢個職業病去指導人哋嘅，係嘛？唔會嘅，唔會，反而係佢哋想我我呢度咁喎，你可唔可以幫我諗下咁樣咯？咦，咁但係對於你自己嚟講，你覺得喺個屋企嘅家居嚟講咧，即係收納嗰啲嘅咩，即係嗰啲嘅空間緊要啲啊，定係想話留翻啲即係輕鬆啲，多啲留白俾佢好啲咧？係。我覺得多啲留白係對於我嚟講最緊要嘅。即係唔好話每個地方都整晒架櫃啊咁樣。跟住有個 file 寫着嗱，呢啲嘢咧就係嗰度嘅，有 directory 咁樣。我自己屋企最緊要就係靚咯，其實即係唔使話執到好似日本嗰啲收納嗰啲，真係每一個 file 都黐晒寫啲咩咁樣，因為我哋自己用其實。你會知道個擺咗喺邊度，你就會物歸原位咁樣噶嘛。咁所以最緊要係望落去個空間咁夠啦，又唔會覺得壓迫啦。咁因為我都好長時間喺屋企會剪片啊、拍片啊，或者去做一啲創作嘅嘢、排舞啊、諗嘢都會喺屋企。咁所以盡量有多啲空間就最好咯。係咁，大家都知道 Kira 有養寵物啦，之前都講過。但係啲寵物喺度嘅時候咧，會唔會真係阻礙咗呢一個嘅即係屋企入面嘅收納嘅空間咁樣咧？會整亂晒所有嘢咁樣。即係就翻佢嘅咩生活習性啊啲咁樣係咪啊？佢哋同收納係完全扯不上任何嘅關係。佢只會搞亂啫，係咪都係？嗰啲狗糧點解晒地下咁樣？冇啊！佢哋真係超級乖，即係完全係冇令到我生活有任何嘅麻煩咯。因為佢哋真係好乖，佢哋又唔會㧬冧嘢啦。又就算我啲我聖誕樹啊擺出嚟，佢哋都冇破壞喎。竟然係3隻貓喎。係啊，咁樣咁好嘅佢哋會真係。可能係個主人比較情緒穩定，因為我係講真嘅，因為我唔會喺屋企大嗌啊，即係哇點解咁樣，我係唔會咁樣做嘅，即係就算佢哋即係少少地可能小心偷咗一包零食咁樣，我只係會拎翻起佢。唔得噶！哇，其實嗰人好平靜喎，即係你唔會鬧添喎，或者唔會大聲啲喝佢都唔會嘅啫嘛。因為係冇乜用咯，佢只會係好受驚咯。咁但係如果你用低音啲同佢講嘢，佢就已經知道係錯咗咯。就係主人嬲啦，有方法呢個真係啊！大家可以坐學試一試，即係你唔希望嗰啲嘅自己嘅寵物嚟講咧嚇，周圍搞亂當咧，就用呢個方法試試啦。係啊，唔好大叫，真係對小朋友同埋對寵物都係。係咁，但係就係點解即係正如都分享過啦，即係因為揾人做白老鼠就拍埋呢一個即係 YouTube 咁樣。咁點解會即係想嗰啲嘅即係譬如收納嘅一啲方法咧，都擺上去呢個 YouTube 咁同一班嘅即係朋友啊粉絲去分享咧？其實因為第一條片係真係嗰陣時去上嗰個收納堂啦，咁我哋都有拍咗呢個過程嘅，咁然後由我嘅朋友開始，我就幫佢哋去改造。我自己係好中意以前咧細個睇得㗎嘅21句有辦法嘅，咁我細個就已經係好中意改造噶啦。咁但係其實我真係冇諗過係可以有咁嘅機會，或者真係接觸到咁多人，咁所以都係由自己嘅 close 啲嘅朋友，真係咁啱佢哋有需要嘅時候，我先至去幫佢哋去執嘢。咁當然你呢個朋友改造完，其他另外啲朋友一睇到就會，可唔可以都幫我改造下？咁去到差唔多第6、7條片我 post 咗出嚟嘅時候咧，就開始有好多素人 inbox 問我啦。咁我就覺得竟然大家都有個需求喺度啊，有市場喎。唔係啊，我覺得俾一個陌生人去進入自己屋企去做收納呢個件事係好 private 噶，即係佢要將係啊，佢哋都好勇敢喎。咁可能佢哋真係好需要改變。咁我喺做咗幾次嘅素人之後，即係好彩我遇到嘅女仔都好 nice 啊，即係真係會傾好多偈啊。咁佢哋即係我頭一批
個頭一年去做嘅嗰一啲 case 咧，佢哋間唔時都有即係 inbox 同我講翻而家屋企點樣樣啊，即係都會傾下偈啊，有啲有寵物嘅咧都會即係大家好開心咯，我覺得完全係即係佢當咗個朋友咁樣樣。咁我呢個 channel 一路拍落去就我都估唔到係越嚟越多人中意睇，可能加上有啲公公婆婆嘅 case 咧，都係香港好少有會咁樣拍出嚟嘅，而係一個比較輕鬆嘅 way。咁我覺得大家會似係即係茶後飯於我講嘅飯後，係茶後飯後有一個即係 reality show 咁樣去睇咯。係，我聽聞話而家海外都有啲觀眾啊、聽眾，喂想揾你喎，呢個係會唔會真係話發展埋海外市場啊？有美國啦、加拿大啦、英國啦、新加坡都有問過我，馬來西亞都有。你嘅業務範圍好廣嚟㗎，全世界啊！唔係啊，佢哋可能都係華人嚟嘅，咁係啊，都係用中文 inbox 我嘅，咁但係真係有啲難度啊！即係我又唔係好熟悉當地嘅，即係喺邊度買家私啦，或者佢哋買啲生活用品啊，同埋改造嘅時間咧。如果佢哋啲屋係比較大嘅話，你知外國都係2000起跳咁樣噶嘛，嗰啲幾層嗰啲，咁所以我就而自己一個人係比較吃力嘅。咩？我哋而家好多嗰啲咧，都係等於香港啲一樣apartment嗰啲㗎。係，但係揾我嗰啲，佢整俾我睇咧係好大嘅。咁樣原來係咁啊，唔緊要啦，咁啊等下先啦，等下 Kira 即係有方便嘅嚇，第時先諗下呢個方面嘅。睇下可唔可以即係衝出世界都睇到 Kira 嗰啲嘅，即係收納嘅片段。衝出世界就大家睇 Wig 啦，或者睇我嘅音樂。唔緊要，一係收納，一係音樂都可以見到阿 Kira 嘅蹤影嘅。OK， 好嗱，呢一節咧我哋又再休息陣間先啦，一陣間翻嚟咧同 Kira 玩下心理測驗啦。好，同 Kira 陳偉璇玩心理測驗啦。係啦，嗱，我哋今日嘅問題咧就咁樣講嘅啊，落雨嗰陣咧，其實你最唔中意俾人淋濕邊個部位喎？嗱 ，A 唔使驚啊，我哋有選擇嘅。冇錯啦，A 咧就係呢一個係，B 就話淋濕啲衫啊，嗱 C 咧就係頭髮，定係 D 都冇乜所謂，唔會太 care 嘅都。OK， 係啦，咁啊 Kira 你會選擇咩咧？我會揀 C 頭髮啊。係咪而家啲頭髮秀髮咁靚咁長？而家好麻煩啊，唔好整濕佢咁啊。因為我有劉海啊，係喎。如果個劉海濕咗，就會變咗一撇咁樣。係，佢唔係空氣劉海啊，變咗一撇劉海，黐住額頭嘅劉海。係啊，會塊面好似好奇怪貼咗落去。我呢個選擇非常之好，係，因為其實我都想揀呢個都係。其實老實講啦，我都想揀呢個。係咪咁一齊揀？男仔係咪鞋嗰方面咧，有啲係防水噶嘛，衫啊冇乜所謂啊。男仔係咪有 gel 頭啊？係啊，咪就係咯，所以而家淋濕咗之後咧，全部塌晒，完全冇搞唔掂啊！真係。係，所以我哋原來3個答案都係揀頭髮嘅。OK， 好，咁究竟呢個心理測驗係 check 啲咩咧？就係話 check 下你嘅所謂嘅魅力值究竟有幾咁高啊？咁不如我哋講下 Kira 同我哋2個答案啦。嗱，揀頭髮嘅人咧，你喺其他人眼中嘅魅力咧？60分 OK 啊，唔錯啊，都不過冇錯啦。佢咧就話咧，你係一個唔記仇、溫柔並且天真良善嘅人嘅。喺人哋冇觸碰到自己嘅底線嘅時候咧，係唔會亂發脾氣嘅。咁而人哋對你好嘅時候咧，你一定會加倍奉還所有嘅好嘅。咁你嘅腦袋入面咧，仲係有好多古靈精怪嘅想法啦。咁每日咧都會俾身邊嘅人咧驚喜同埋樂趣嘅。咁即使你成日係活喺自己嘅世界當中啦，咁不過咁樣嘅你咧就好受歡迎，更加會俾異性深深咁樣吸引住啊！哎呀，我呢個恭喜兩位，恭喜兩位，恭喜 Kira， 點解都係你睇報道，你都好幸福嘅，我哋知道。你係咪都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奇奇怪怪、古靈精怪諗法嘅都係？有啊，成日啲 friend 嚟到玩咧，我都會突然間話，我有條橋啊，不如我哋拍 reels 啊咁樣。reels 打而家啲人。大家都會話你成日都進入工作冇？即係其實你係覺得係娛樂嚟嘅啫，只不過係咪？冇啊，覺得幾有趣，我就會去做咯。即係好中意玩咁樣。咁但係咧，睇下 Kira 都分享咗，唔會對啲譬如寵物咁樣，譬如發脾氣啊，覺得真係冇用咯。咁但係如果真係觸碰到你所謂嘅底線嘅時候咧，即係其他人咁樣咧，你會唔會好似佢咁樣所講咧，就會即刻發火咁樣咧？我好少係真係用情緒去即係要 get back 翻佢咯。
即係我通常都係會 point out 佢做錯嘅地方咯。即係好冷靜、好理性嘅一種型嚟喎，好恐怖啊！或者少少夾翻佢轉頭。哦，原來咁樣嘅嘢遇翻佢。係啊，但係唔會係以音量或者係啊。OK 喎呢個好啦，了解咗 Kira 太多啦。我安全啊，大家都安全啊，都係會。冇錯，我哋唔會亂發脾氣嘅。OK，好咁啊，不如我哋先 Kira 講下其他答案啦。咁如果揀鞋嘅話，咁人哋眼中嘅魅力值有幾高分，同埋係有啲咩嘅解釋咧？揀鞋嘅朋友咧，個魅力值係有80分噶。咁另一個唔係好中意同人爭嘢啦，咁其實相對咧都會有少少怕孤單，而且忍耐力好強嘅人嚟嘅，成日都會把壓力啊，即係嗰啲心事啊，就擺喺身邊自己承受，但係會願意為愛付出一切嘅人啊 ！Oh my god， 係啦，絕對直率啦、隨和啦，同埋重感情。喺大眾面前咧，你會盡量維持一個 perfect 嘅形象，言行舉止咧都會好注意嘅。咁大家成日都會見到你性格好開朗啦，呢個你咧喺大家眼中咧係會哇好似 Kira 咁閃閃發光啊！如果我哋自己有更加信心，就會更加好啦。哇，勁！即係本身已經好嘅，再多啲信心就更加好。係喎，冇錯80%係 OK 嘅，勁啊！咁啊，不如我講呢個揀衫先啦嚇，經臨13嘅話咧，你喺人哋嘅眼中嘅魅力指數，你話90分都係仲勁啲喎，你嘅魅力值咧話差唔多滿分噶，因為你係一個好有品味嘅人嚟嘅，咁個性格上咧係膽小啲咧，驚失敗嘅，咁但係咧就好為人着想，非常之珍惜個友情嘅，咁喺愛情當中咧更加一個專一嘅人添，咁而中意一個人嗰陣咧就會瘋狂咁着迷咗佢噶，不過但係好多時候咧會有啲高傲啊、孤僻啊咁樣嘅喎，就千祈唔好話真係自覺感覺良好咧，最後或者將啲心事擺喺個心度其實應該係分享多啲出嚟咯，講俾人聽咁樣，俾人知道下咯。係咁。點解佢有90分啊？唔好講嘅，專家講呢個遊戲機制咁樣。反正我哋頭先講頭髮係得60分咁少咯，一比起上嚟就爭啲喎。Kira 開始理性討論啦。我覺得我哋3個都係90分。係咪啊？好啊。咁最後一個邊個追啊？Kira 有冇講 D 嘅選擇咧？哇 D 係最低分啊，係有30分咋。哎呀，係因為佢乜都冇所謂嘛，揼濕都 OK。係啦，你對咩都係唔係好 care 嘅，係一個個性單純啦、天真嘅人。生活入邊咧，總係熱心善良，成日都為他人設想嘅。咁啊，但係都會成日俾人誤解，同埋因為怕醜，遇到中意嘅人咧，都會反而疏遠咗，超級唔中意麻煩同埋攰嘅感覺。不過其實內心嘅你咧係中意扮堅強，同埋好驚俾人疏忽嘅。係啦，如果你唔開心嘅時候，都希望有人可以嚟安慰你。係啊，希望佢都可以即係為咗自己做翻啲嘢，醒覺啦，要 wake 啦，佢有冇啊？係啊，咁啊，希望大家咧，無論咩狀況都好啦，最緊要咧係就多啲嘅自信心，咁樣咧自然咧呢啲好事咧，最自然來咁樣啦。咁啊，去到差唔多最尾嘅時候，都要再問下 Kira 咁樣啦。嗱，啱啱咧就推出咗呢首嘅新嘅歌就 wake 啦。咁嚟緊咧音樂嗰方面咧，有冇啲咩大計咧？喺呢個蛇年嚟講？蛇年我希望可以出到我嘅小 EP 啦，咁其實我已經錄緊第2隻歌噶啦，咁今年如果派台嘅話，都會起碼派4隻嘅。哇，勁喎，犀利喎，好勤力啊！即係英文歌啊、粵語歌啊、國語歌定係點啊？都有，係啦，因為想睇下嗰個音樂嘅第一個印象俾我嘅感覺係咩文，我就會用咩文。好講 feel 喎呢個啫，哇，好嘢喎！所以大家要估下究竟下一首係咩嘢咧，咩類型咧咁樣。但係佢唔係都係會係輕鬆啲啊，輕快跳唱啊嗰啲咁樣啊？下一首都係有節奏嘅歌嚟嘅，咁之後就會有首慢啲嘅，係啦，即係都有唔同嘅嘢咯。好啊，等大家都睇下唔同嘅面向嘅 Kira 啊。冇錯啦，咁但係我哋當然而家要好支持佢嘅新嘅歌曲啦，就係 Wake 啊，咁大家可以就係去留意下啦，欣賞下，亦都可以睇埋佢嘅 MV 嘅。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啦 ，R&B High Tea 咧邀請到啊 Kira 做我哋嘅女神嘉賓啊 ，Thank you Kira，Thank you，希望有一日你真係話衝出去話咩好多音樂節啊嘛，嚟埋我哋溫哥華或者北美啦，係順便做埋收納嘅工作啦。我都想過嚟啊！好啊，期待住呢一日啦。Thank you Kira，Thank you，拜拜。